各位大家好，我係書法愛好者姜趙玉蓮，我好高興透過姜博士書法頻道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漢字。我尤其是高興嘅呢，就係通過書法文化，我係能夠發放快樂同埋正能量嘅。咁我今日呢要介紹嘅字呢，就係個上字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哋講馬到功成啦，係非常好，但係我又想快啲喎，馬到功成都要等隻馬到啊，係咪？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個馬配咗一個上字咧，馬上咁就快好多啦，即刻咧就可以見到成功咯噃。咁原來咧，馬上係好快咁解咧，有個出處嘅噃。咁咧又話說，古代咧有一個文人投筆從戎啊，即係話佢棄文就從軍啦。嗰啲長官啊、上級啊都要佢寫啲報告噶嚇，咁咧要報導下啲軍情啊咁咧一嗌佢寫咧，佢好快就寫好啦，馬上咧就寫好咯喎。咁於是咧以後咧啲人咧就用馬上嚟到代表好快。立即就做好啦，點解啊？咁好啦，咁啊等我哋咧而家嚟睇睇個上字最初係點樣表示嘅咧？嗱，原來咧個上字咧喺商代甲骨文就已經有噶啦。咁咧就係有一條長嘅橫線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基準線，譬如一個平面啦，可以係地面啦，總之咧。喺呢個平面上邊咧，就再有一條係短嘅橫畫，呢個咧係一個指示嘅符號，係代表咗個位置啦。咁即係話咧，表達喺上邊嘅意思，或者咧喺高處嘅意思嘅。咁原來咧呢個係上咧，就係不單止咧表示喺上邊，仲有咧就係引申為。佢嘅職位好高嘅嚇，係呢個等級係高嘅，例如皇上啦嚇，又或者咧嗰個品質係好好嘅，譬如咧呢個係好上等嘅嘢嚟嘅嚇，嗰個計策啊係非常之好嘅，咁呢個係一個上策。仲有咧就係譬如我哋講個時代啊，好遠嘅。呢個係上古嚇，仲有咧，譬如我哋編啲書籍啊，咁有上卷咁樣嘅，咁仲有咧就係我哋由低處上去高處，尤其是咧喺交通，我哋好多時都用嘅，上車啦，我哋上飛機啦，甚至咧我哋衝上雲霄等等，咁喺嗰個説文解字咧就係話上係高也。咁我又諗起咯，我好中意嘅宋代嘅大文豪歐陽修。咁咧歐陽修咧，佢喺退休告老歸田嘅時候咧，佢咧就係寫咗《歸田錄》，咁咧就係回憶佢以往嘅事啦嚇。咁佢咧就話：我平生所作嘅文章多在三上。呢個三上係咩咧？佢話乃馬上、枕上、刺上也。原來咧，歐陽修咧，佢好多詩文咧，佢嘅構思啊，都係喺馬上，同埋係瞓覺之前喺枕上，甚至咧就係咧去洗手間啊，要刺上嘅。咁我哋可以知道咧，佢係幾咁善用時間。但係我諗咧，佢嘅馬上咧。就唔一定咧，就係騎緊馬噶，因為佢做過大官噶嘛。佢做大官嘅時候咧，係佢雖然係坐馬車咧，有人為佢駕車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善用交通時間嘅意思。咁我自己咧，亦都有三上噶噃。我嘅三上咧，就係我嘅笑容要在面上，我感恩要在心上。我仲有咧，要學而不斷，我係要
學習永遠在路上。咁各位觀眾，你又有冇三上啊？咁我咧就係祝大家咧馬上有福。咁我今日咧要寫嘅就係馬上有福啦。咁我就係用馬呢個字嚟將佢咧係變成個福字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寫俾大家睇啦。好，現在咧我哋首先係寫一寫個上字。個上字咧好簡單，係得三筆嘅啫。嗱，一般咧，我哋當然咧就係呢度一棟啦，一橫啦，咁咧另外就係咁啦。咁咧亦都咧有啲咧寫得靈動啲嘅，你呢個咧，呢個咧，嗱呢個咧歐陽詢咧就係咁樣寫嘅，佢呢一個小橫畫咧係好靈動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寫個上字咧，除咗呢個豎畫先咧，我哋行書咧，尤其是咧，就係多數咧就係寫呢個短畫先嘅，然後呢度帶佢過嚟呢度，然後呢度咧，咁呢個字咧，呢個上字咧就可以靈動啲啦。哦，咁樣佢得三個筆畫。咁咧，草書好特別，草書咧將呢兩個變成點，嗱咧咁樣，咁樣，咁樣就係啊。咁你係咪會發覺好似我哋數學嗰個因為咁樣啊？咁呢個咧就係草書嘅上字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就係要寫馬上有福咯噃。嗱，我首先咧，我哋寫個福字，就係呢個有個士字部係嘛？嗱，我呢個而家開始寫個馬字嘅草書啦，馬嘅草書係咁嘅。咁如果我哋將呢度咧，我加多一棟，呢個咧就係個福字，於是咧就變成個福字，就係咧當你寫嘅時候，你心裏邊要有馬然後咧將呢個馬字我哋加多一棟就係啦，呢個就係馬上有福。咁我又驚住人哋唔明我呢個係馬上有福喎，我可以喺呢度我再寫我用順時針馬上有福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就寫一張四字嘅揮春啦。咁今年咧就2026年，2026年，好，咁我哋呢度咧就我馬尾啦馬上有福。嗱，我哋咧就係將嗰個草書嘅福，我哋係用嗰個馬嚟變成嘅。好，呢個就係馬上有福啦。
各位，今日我為大家寫咗兩款嘅馬上有福，咁你哋中意邊一款呢？咁無論你中意邊一款，你都可以試下寫嘅喎，好容易嘅噃。咁無論你哋心裏邊有咩願望，我都祝福大家馬上係萬事如意，想嗰樣得嗰樣。咁我哋多謝大家今日收睇。如果你哋中意我今日呢一集馬上有福呢，希望你喺我嘅書法頻道俾個 like 我，留言或者訂閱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